黑掹掹嘅嚇，係呢個係黑掹掹嘅應該。黑掹掹，有啲講。即係如果係喺個電腦度睇咧嚇，佢係純黑色嘅，不過呢度咧就冇黑啊。咁點解要純黑色咧？因為咧，一陣間你就知點解啦。因為喺嗰個環境咧係真係好黑嘅嚇，呢個係盼望嚇。我哋最需要盼望嘅時候就喺我哋喺好黑掹掹嘅時候 ，OK 啊，所以咧呢個應該係純黑色嘅。咁然之後咧，你睇到有少少嘅光明喺度嚇，呢個就係我哋嘅盼望，能夠見到光明啊。咁我哋咁呢度就係你睇一睇下一個章，你就知點解啦嚇。主耶穌復活啦 Amen。我哋就有盼望係嘛啊？咁啊嗰個光明咧就係走出嚟就係一個極大嘅盼望嚇。只係主耶穌嗰度咧嚇，你可以想像咧，主耶穌咧喺佢係第3日復活，喺佢復活之前咧，佢仍然係喺嗰個黑暗裏邊嘅嚇，喺黑暗裏邊，呢個就好似喺個黑暗裏邊咧走咗出嚟嚇，而入面嗰個洞口咧都係光咗啦咁啊，所以呢個就係主耶穌復活啦，我哋就有盼望。呢個就係點解會有盼望？就係因為主耶穌為我哋復活，呢個係神係使人有盼望的神啊！佢係使人有盼望的神，佢就係知道我哋需要有盼望。我哋喺黑暗裏邊，就好似耶穌嗰陣時喺個死後未復活之前嗰度咁黑暗，但係當耶穌第3天復活嘅時候，一切都改變啦。呢個係一個極大嘅盼望咧。我哋睇下我哋今日嘅經文啊，呢個就係羅馬書15章13節啊。呢度我哋大家一齊讀啊。但願使人有盼望嘅神，因相將主基督喜樂，我哋衷心天門子嘅聖靈大有盼望。我哋嘅神係使人有盼望的神。佢係非常之有憐憫。我哋知道我哋需要有盼望。我哋人生好多時係好似冇希望。喺我哋最艱苦嘅日子，我哋根本上都唔知點樣過。但係神知道我哋係需要有一個極大嘅盼望，係一個我哋世人唔能夠俾到我哋嘅盼望。任何物質上最好嘅俾你都冇可能俾到你一個咁大嘅盼望。就係耶穌就係能夠從死裏復活啊，為我哋復活，所以能夠有一個極大嘅盼望。一陣間我先係慢慢講點樣藉着聖靈呢個能力大嘅盼望，一路落去就係我哋就今日咧就係講呢度睇啦嚇。呢度講翻轉頭咧就係耶穌未復活之前，咁你睇下耶穌未復活之前咧啊。嗰陣時係耶穌仲未得，可以講耶穌未得榮耀啊！咁啊，所以嗰陣時彼得呢個彼得係當時係佢個肉體係將佢控制咗嘅，將佢驅使佢係完全冇希望，因為耶穌俾人捉咗釘咗十字架，佢冇晒希望。佢眼所睇到嘅，只不過係一個已經死咗嘅佢哋嘅主，佢喺呢個跟隨咗3年之後，發覺原來完全冇晒希望。咁所以呢幅可能係畫嚟啦嚇，見到有耶穌喺度。你睇見呢個彼得佢係3次不認主，而且係棄絕咗耶穌嘅嚇。咁呢個係非常之大嘅軟弱。係當你完全沒有盼望嘅時候，你只係睇住眼前所發生嘅，係令佢只會係非常之絕望啊！睇下一個。好啦，但係到後來耶穌復活之後40天之後升天升上去佢嘅天父嗰度右邊，然之後再過咗10日之後咧，聖靈降臨，因為耶穌升天之後咧，聖靈就可以降臨。呢個就係聖靈降臨，喺當時有百幾人喺嗰度啊，係喺5旬節啊。咁啊，聖靈降臨之後呢個，所以就能夠藉着聖靈嘅能力。帶有盼望，咩？只話嗰個羅馬書15章
15章係15章13節啊，藉着聖靈的能力啊，大有盼望。呢、個就係最重要一樣啦，就係、聖靈降臨俾所有信耶穌嘅人，大有盼望啊！咁啊，所以咧，跟住落嚟結果我哋睇到咩咧？當大有盼望之後，我哋睇到個彼得已經係完全唔同咗個人啦。佢當時佢係面對有幾千人嘅，佢面對幾千人係嚟到耶路撒冷嗰度嘅。咁佢以前係匿埋唔敢見人嚇，唔敢認自己係唔敢認耶穌為主嘅。但係佢而家佢係喺度見證緊耶穌被釘十字架係為我哋嘅過犯，佢復活係為我哋能夠稱義。如果我哋只要每一個信主嘅人都能夠得救，呢個係只要佢哋悔改，然後受洗就可以得救。咁當時佢能夠可以令3000人可以喺嗰一日受洗，呢個就係教會嘅開始。嗰度係從當時各個城市走落嚟嘅。聽完之後，佢哋翻到佢哋嘅城市度，開始成立佢哋嘅教會。我哋嘅神係使人有盼望嘅神，即係已經講咗啦。從幾時開始呢？從幾時開始？係從亞伯拉罕嘅時候開始，係耶穌嚟之前2000年。耶穌嚟之前2000年嗰陣時，亞伯拉罕呢度係講到咧，亞伯拉罕咧係受當時耶和華指示佢離開自己父家同埋佢自己嘅住開嘅地方，本族同埋父家，叫佢去迦南地方，叫佢走到去迦南地方，聽神嘅指示。咁佢做咗啦，咁佢有做到。咁後來去到迦南嘅時候，耶和華話：你所見到嘅，你眼所見到嘅地，我都賜俾你，同埋賜俾你嘅後裔。咁佢當時佢話：我嘅後裔，我邊度何來有後裔咧？佢問翻耶和華：我邊有後裔啊？咁樣於是乎，耶和華係令人有盼望嘅神啊，所以佢就帶佢出去。你望住啲星，你睇下啲星星，你睇下星星，啲星星係好吸引嘅，係咪啊？星星好吸引嘅，小朋友都非常之中意星星嘅嚇。佢哋唱第一首歌就叫做中文唔知叫咩啊，英文叫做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眨下眨下嘅星星嚇。咁我兩個孫女都識唱嘅。咁有一次我問我第2個孫女。我話我俾個難題佢，我話點解你係要俾呢嚿我唔俾嗰嚿我咧？咁樣因為佢要攞翻，因為我攞咗嗰嚿之後，佢要攞翻。咁後來我再問，我食咩？咁佢俾另外一嚿我。咁我話呢嚿同嗰個有咩分別啊？咁佢唔識答我。咁你會佢點咧？佢開始突然間佢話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咁啊喺度唱首歌，咁即係唔答我，咁我都覺得佢幾幽默嘅嚇。咁即係證明呢個咧星星咧係非常之吸引嘅，係令人神往嘅。如果你去到見到喺黑夜裏邊，我曾經上過去扯旗山半夜喺度過夜咧，同埋個同學喺嗰度睇星星咧，嗰個星河咧嗰度好黑嘅喺個山上邊嚇。嗰個星河係非常之美麗嘅嗰陣時咁呢個係令人神往所以呢個係將呢個係使人有盼望嘅時候，呢個係神嘅創造，係神嘅創造能夠有咁嘅星河，能夠可以令人哋去神往。呢個亞伯拉罕當時叫亞伯蘭佢就係得到神俾佢呢個神非常之美好嘅一個圖畫，呢個就成咗佢嘅盼望，因為佢信神，佢話你將來嘅後裔就好似咁多啦，你數唔數到有幾多咧？數唔數到啊？咁當時亞伯拉罕，哇咁多，真係太好啦！真係佢雖然真係
佢唔係睇佢唔係諗下佢自己，再唔係諗下自己面前所睇到嘅有冇仔女啊，有冇仔，但係佢只係睇到嘅神係俾佢呢個盼望。我哋好多時我哋就係藉着神俾我哋各樣嘅盼望喺我哋人生裏邊，我哋不知不覺突然間神會俾咗我呢個極大嘅盼望，我哋就突然間咧從一個非常之低嘅低谷裏邊咧，可以突然間彈翻上嚟嘅。咁呢個就係神咧，突然間咧係俾我哋一個使人有盼望的神啊！但係呢個係我繼續講落去嚇，咁啊睇下呢個睇下一個。咁呢個我只係講咗啦，呢個就係羅馬書4章17節25節咧，就係講亞伯拉罕點樣能夠咧係因為信神咧而能夠神算佢為義啊！呢個就係我哋一齊讀啊！亞伯拉罕所信的是那叫死人復活、使無變為有的神。他在主面前作我們世人的父。如經上所記，我已經立你作多國的父。他在無可指望的時候，因信仍有指望，就得以作多國的父。正如先前所說，你的後裔將要如此。他將近8歲的時候，雖然想到自己身體容易死，撒拉生育已經斷絕，他的信心還是不軟弱，並且仰望神嘅應許，總會因信心裏嘅搖滑。反因信心裏得堅固，將榮耀歸於神，且滿心相信神所應許的必能做成。所以這就算為他的義，算為他義的這話，不是單為他寫的，也是為我們將來得宣為義之人寫的。就是我們這信神使我們的主耶穌從死裏復活的人。耶穌被交給人，是為我們的過犯復活，是為叫我們稱義。啊，呢個就係一個神係喺當時係俾咗個極大嘅盼望，佢係使人有盼望嘅神，俾亞伯拉罕有一個盼望，而能夠令到亞伯拉罕係信嘅。咁而跟住落嚟喺將來。因信而稱義，亞伯拉罕就係因為咁樣能夠因信而稱義。而呢個因信而稱義並唔係淨係俾亞伯拉罕，佢係成為多國之父，係佢嘅子孫，佢嘅後裔就係好似天上嘅星，就好似每一個信耶穌從死裏復活。如果你只要信耶穌復活嘅，就係能夠稱義。呢個就係為我們呢個就係，所以話耶穌復活就係為我哋能夠稱義。好奇怪啊！為我哋稱義，因為我哋信唔信咧？我哋係咪由於咁而有一個盼望咧？呢個就係如果我哋信，我哋雖然我哋睇唔到我哋點樣可以真係稱義，點樣可以可以將來點樣可以得救？但係我哋信喎，因為神用諸般喜樂平安，當我哋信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可以有呢個盼望，呢個係極大嘅盼望。呢度講話，當亞伯拉罕係毫無指望嘅時候，竟然仍有指望。呢度講係，所以佢就仍有指望。佢話因信仍有指望。呢個經文話係因信仍有指望。啊，英文就啱調轉咗。英文咧係話，因為亞伯拉罕雖然冇晒希望，但係因為佢仍然喺個極大嘅盼望裏邊，所以信。啊，所以呢個但係其實一樣啊，即係你有盼望而信，抑或信咗而有盼望，其實都一樣。係喺我哋嘅靈裏邊咧，係都係一樣啊！呢個其實係即係我哋好多時都係俾呢樣嘢咧係搞得好似好混亂咁。其實係中文同英文啱啱係相反嘅啫，但係結果其實都係一樣啊！因為都係有個盼望，所以我信。因為我哋信，所以有呢個盼望啊！呢個係其實係同時發生嘅，係兩個同前進同退後都係一齊㗎。冇咗盼望冇信，你有咗盼望有信有盼望，
冇咗信冇盼望啊，全部都一樣啊。咁啊，所以呢個好重要噶啊，因為佢話因信啊，神那使人有盼望的神，因信將諸般的喜樂平安充滿你們的心啊，叫你們能夠藉着聖靈嘅能力，大有盼望。呢個就係聖靈嗰個重要啊，所以睇到似話我哋嗰個聖靈降臨啊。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講下一個啦嚇。呢度寫啦嚇，佢話你得救嗱，如果你因信稱義啊，但係而家呢個得救在乎盼望，其實都係一樣啊。所以你在乎盼望羅馬書8章24，只是所見的盼望，不是盼望喎。如果我哋見到嘅嘢已經俾我哋見到嗰啲，唔係盼望嚟㗎啦，嗰啲啊，你係未見到啊。誰還盼望他所見咧？如果你已經見到，我哋已經係將來耶穌再嚟嘅時候，我哋嗰時唔再需要盼望啦。佢話保羅話其中信望愛最大係愛，因為點解咧？到我哋見到耶穌嘅時候，信同望都唔需要啦我哋面對面啊，只有愛到時咁所以呢度咧就話咧。誰還盼望他所見咧？我哋係未見嘅我哋睇下一個。既然我哋係未見嘅咧，哥林多前書13章9至10節，保羅咧就話啦，佢話我哋大家一齊讀好嘛？我們現在所知道的有限，先知所講的也有限。等到那完全的來到，這有限的必歸無有了。呢度咩叫有限咧？有限先即係話咧。即係唔係完全嘅，唔係全部講晒俾你知嘅，只係一部分啫。只要完全嘅來到，當我哋係面對面見到神嘅時候，我哋認識神就好似神認識我哋一樣啦，就好似如同神知道我哋一樣，我哋都一樣知道晒。咁所以而家咧，我哋一見到嘅咧，只不過係一個盼望。我哋喺先知道所有啟示所知道嘅。只不過係未來嘅世界裏邊嘅影兒，係未完全嘅。咁我哋個盼望咧，就要只有神藉着聖靈咧，去幫助我哋嘅嚇。我哋睇下一個。呢個啟示錄21章4節嚇，21章4節咧，啟示錄咧就話啦嚇，大家一齊讀嚇。神要擦去他們一切的眼淚，不再有死亡，也不再有悲哀。哭號、痛痛，因為以前的事都過去了。嗱，呢個咧就係咧將來嘅世界，呢個就係啟示錄咧就係俾咗我哋一個大概嘅知道將來係點樣。咁呢個成為咗我哋嘅盼望咯。點解我哋有盼望？就係神嘅話俾我哋不斷，因為藉着聖靈嘅能力，一陣間繼續講落去啊。但係而家呢度睇到呢度咧嚇，你睇一睇。將來再不再有死亡，也不再有悲哀、眼淚、哭哭、痛痛、中痛、冬痛、疼痛咁我哋呢啲咧，我哋好似全部都有嘅，係咪啊？全部都有喎將來冇噶啦，將來冇啊！呢個係幾美好嘅一個將來咧呢個你係咪呢個係極大嘅盼望所以神賜俾我哋咧係。那使人有盼望的神我哋信嘅神就係使人有盼望的神，能夠令亞伯拉罕有盼望。雖然佢冇一個仔都冇，佢竟然可以盼望佢嘅後裔可以喺天上所數嘅數唔到咁多。等於我哋喺個世界度，樣樣都又痛啦，又有眼淚啦，又有悲哀啦，咁多嘢，我哋都可以盼望到一個非常之美好嘅，呢個係就係同亞伯拉罕望住啲星星，真係真係，呢個就係我哋嘅神因為點解能夠有咁嘅能力？係藉着聖靈嘅能力所以先有咁嘅盼望。我哋睇下一個彼得前書1章3至4節我哋一齊讀。願頌讚歸於我們主耶穌基督的父神，他曾照自己的大憐憫，藉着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重生了我們，叫我們有活潑的盼望，
我得着不能朽壞，不能沾污，不能衰殘，為你們存留在天上嘅基業。哇！呢個基業犀利啊！嗱，我哋啲弟兄啊，有好多基業，辛辛苦苦啊，做埋啊，留翻晒有屋有田有地啊，留翻俾啲仔女啊，呢個就係基業啊，存留啊。呢個基業咧，嗱可能嗰啲仔女可能敗晒佢嘅喎，咁所以但係呢個基業係不能係咩啊？不能朽壞，不能朽壞啊！因為佢冇寫到，不過係失去嚇，會失去嘅，會突然間唔見咗嘅嚇。不能衰殘，呢基業嚇，我哋好多時有咩基業啊？我18歲嗰陣時，我喺架車度嗰陣時，我有咩基業？冇基業嘅嗰陣時，我18歲，我喺巴士香港搭巴士，哇咁多人嘅，個個翻工嘅喎，個個揾錢嘅喎，哇幾叻啊！睇下佢哋，睇下個個幾叻啊！咁我嗰時有咩？咁咪就係着住件校服咯，係咪啊？即係校服咁樣。咁我個同學咧就喺度好中意講嘢嘅，咁喺度大聲講嘢，咁成架車望住佢。咁我未嚟到美國之前咧，我就唔識出聲嘅，同親人講嘢淨係有佢講，我就唔出聲嘅。咁樣而家我上台我講晒啦嚇。咁當時咧，佢就大聲講哇咁大聲，睇唔睇成架車啲人望住你啫？我喺度我都。唉，咁我心諗冇錯，我哋咧係最有幸福嗰個，因為我哋最後生，我哋最青春，睇佢哋個個年紀大咗，喺度個個喺度捱緊所以嗰陣時我嗰陣時係覺得幾有自己嘅都有啲嘢嘅，但係眨下眼，而家你再坐巴士，你或者去邊度，哇！點解全部嗰冚唪唥細過我嘅喂？嗰個基業冇咗嘅喂去咗邊度？我嗰個青春去咗邊度咧？一眨隻眼啫，咁就冇咗啦我當時咁多年前，我竟然可以記得咁清楚。你諗下呢個神俾我嗰個啟示佢話你睇下有咩用咧？係咪啊？咁所以呢個話係不能朽壞嘅，我哋嗰啲係令我哋失望嘅。有咩青春，有咩都會失去嘅，令我哋非常之失望。但係重生咗我哋之後，我哋係從靈生嘅，係藉著聖靈重生聖靈俾我哋一個係盼望，神俾我哋嘅盼望，呢個係一個活潑嘅盼望。咩叫做活潑嘅盼望咧？喺英文裏邊講咧，係一個有生命嘅盼望。It's a living hope 係有生命嘅盼望。我哋跟住落嚟咧就解釋點解有生命嘅盼望我哋下一個。我一齊讀《約翰福音》6章63節。叫人活着的乃是靈，肉體是無益的。我對你們所說的話就是靈，就是生命。呢個就係啦。肉體係無益的，即係肉體呢？所謂肉體係無益，即係話肉體冇為你做過乜嘢㗎。你個生命，你之所以活着係靠個靈，並唔係靠你嘅肉體。你練到大隻冇用㗎嗰個肉體唔可以支持你嘅生命，可以突然間好大隻嘅，你喺奧林匹克度突然間嘣一聲咁就瞓低咗㗎啦呢個係個靈嘅關係呢個靈叫人活着是個靈，個靈喺邊度得翻嚟咧？就喺神度得翻嚟嘅呢個靈好重要。咁幾時我哋可以能夠令呢個靈係不斷係能夠有神喺度同我哋喺度親近咧？呢個靈咧就係叫人活着的乃是靈，肉體是無益的。我對你們所說的話，我對你們所說的話就是靈，就是生命。即係我哋而家喺聖經度，我哋每次睇嘅時候，係神對我哋講話嘅時候，呢個就係靈，就係生命。呢個就係正話所講嘅就係我哋係需要一個靈所以如果係冇呢個靈嘅話咧，我哋就變咗咧係唔會話有呢個盼望。呢個我哋呢個盼望係藉着聖靈先有嘅，係一個 living，係一個有生命嘅盼望。
並唔係好似 OK 呢個生命嘅盼望同普通嘅盼望有生命嘅盼望同冇生命嘅盼望有咩分別咧？有咩分別啊？冇生命嘅盼望同有生命嘅盼望有咩分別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喺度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咧，如果冇生命盼望，即係人嘅希望咧，只係得個希望。你要得到嘅時候，你先能夠快樂。你未得到之前咧，你會哇！如果你係一路向緊嗰個一步一步越嚟越近咧，你會好興奮啦嚇。但係如果你係好似越行越遠，越行越一路有挫折，一路都係向前唔到嘅咧，你會好非常之痛苦。好似啲科學家研究極都研究唔到嘅時候咧，佢哋好痛苦。你好似啲運動員咧，點樣努力咧，都硬係去唔到奧林匹克，好痛苦。咁樣好多時靈咧就係有靈嘅盼望，有生命嘅盼望同希望咧。如果你想希望最普通嘅例子就係奧林匹克。參加奧林匹克嗰啲運動員，你就睇得多啦，係咪啊？你睇佢哋去比賽嚇，好辛苦啊呢樣嘢。所以以前咧，我個女咧就醒目啦。如果逢親叫佢去同人哋有競，即係譬如如果1對1，睇下我贏你定你贏嘅咧，佢話唔好預我啦。如果我就咁樣跑步 OK。但係如果你話1對1，一係你輸，一係我輸，話呢樣好痛苦㗎。所以我話：咦，咁奇怪！我話你真係有智慧啦！我心諗又啱喎。我話，因為當時咧，我打到同人哋打乒乓波，打到哇好鬼辛苦喎。我後來發覺，哇真係呢樣以後唔好做啊！呢啲就係當你希望贏嘅時候咧，咁你就已經輸咗啦。呢個就係痛苦嘅希望。呢個係你未得到之前咧，你喺度。係冇生命嘅，呢個希望係完全冇生命嘅，完全冇動力，唔可以令你推動你嘅，你只會砌低你嘅。我嗰次我同親睇奧林匹克咧，我見到有一次有一個女運動員係非常之叻嘅，佢係肯定係會攞金牌嘅。但係點知去到最後嗰一場決賽嘅時候，佢行到出去轉下熱身嘅時候，我睇住佢。嗰啲係溜冰嗰個溜冰咧又要花式咁樣嚇。如果你跌親嘅咧，咁你就扣晒分㗎啦，你一定攞唔到金牌㗎啦。OK，咁如果你見到嗰個行出嚟依棚牙熱身嘅咧，嗰個有希望啦。你見到嗰次就啱見到嗰個咧，就係佢係一定攞金牌應該。點知佢行咗出嚟嘅時候咧，你睇佢好緊張，可能佢已經希望嗰個金牌已經掛咗喺自己度。咁結果佢就跌咗喺度，唔跌一次係跌咗2次，咁就攞唔到金牌啦。所以呢個就係希望咧，係只會令我哋失望，只會令我哋痛苦。但係我哋呢個盼望就唔同啦，我呢個盼望係有生命嘅盼望。我哋係藉着聖靈嘅能力而有嘅盼望，呢個盼望係幾時開始令到我哋能夠有生命呢？係當我哋嘅神賜呢個盼望嘅時候，已經有生命啦。我哋嗰陣時已經係能夠有喜樂有平安啦。我哋唔使一定要去到得到咗一樣嘢，然後先至能夠快樂。我哋係喺開始有盼望嘅時候，我哋嗰個生命就已經到咗啦。呢個就係有生命活潑嘅盼望。我哋最後，基督為兒子，大家一齊讀啊！希伯來書3章6節，但基督為兒子，治理神的家，我們若將可誇的盼望和膽量顯示出嚟，便是他的家。點解耶穌會嚟到世上咧？就係佢要為神設立一個真正嘅家。呢個家咧係充滿咗係有盼望，係咪喺世上係有盼望，將來係有愛嘅一群子女。咁呢個家喺神嘅眼中嚟邊係至為寶貴。
我哋每一個能夠喺呢個家裏邊嘅，都係由於得到一個極大嘅盼望。從我哋得到神賜呢個盼望開始，我哋就能夠可以能夠信，能夠稱義。只係我哋講咗係能夠稱義，稱義啊！你能夠信耶穌，能夠心裏信耶穌為我哋從死裏復活嘅，就可以稱義。你口承認他為我們的主嘅時候，我哋就得救。但係呢個稱義係非常重要，呢個就係藉着神俾我哋一個可誇嘅盼望。我哋要將呢個可誇嘅盼望同埋膽量，而家我哋需唔需要膽量呢？有可能唔係太多，但係以前當時嘅時候咧，係需要好大嘅膽量，因為可能佢哋會俾人哋逼迫嘅。咁啊，所以咧，而家我哋講緊咧，呢個係一個家，呢個我哋喺神嘅角度裏邊，我哋能夠可以迦南有呢個家，我哋迦南呢個家係充滿咗個盼望嘅家，我哋係能夠人哋睇到我哋呢個家，知道呢個係神嘅家。就知道耶穌話：你們互相相愛，就知道人哋就知道你係我哋嘅門徒。所以呢個係神嘅角度裏邊嘅家係唔同，並唔係一個普通世界上嘅家。我哋並唔係真係每一個人都需要見到有我哋需要見到嘅嘢，我哋唔係一定需要見到有成功。我哋唔係一定要知道邊個對邊個啱，喺屋企度一樣，我哋自己嘅家都係神祝福嘅家，都係我哋地上嘅家，由我哋地上嘅小家到地上嘅大家嚇。呢個喺迦南嘅家，我哋每一個都係要靠着神賜俾我哋一個極大嘅盼望。呢個係每一日，當我哋見到冇指望、唔如意嘅時候，神俾我哋極大嘅盼望，我哋要相信神係佢係使人有盼望嘅神。當你讓失望嘅時候、冇指望嘅時候，佢一樣可以能夠使我哋有盼望。佢會將諸般嘅喜樂平安充滿你哋嘅心。就係當你最失望嘅時候、最傷痛嘅時候、最失敗嘅時候，你會突然間感到神喺度，得到神嘅安慰，使你們仍有盼望。呢個就係我哋嘅神。我哋喺每一個人都應該喺我哋喺呢啲咁嘅環境嘅時候，我哋知道神在看，佢會繼續賜福俾我哋，繼續去幫助我哋，繼續使我哋有盼望，繼續讓我哋信心不動搖，並且得到堅固。我哋感謝主，我哋一齊作個禱告。慈愛天父，我哋感謝你，感謝你，你係使我哋有盼望嘅神。我哋真係感謝你能夠時常與我哋同在。我知道你，無論我哋好多時，我哋覺得我哋好似離開咗你咁樣，但係神，你都會俾我哋諸般嘅喜樂平安，知道讓我哋知道你仍然係與我哋同在。你就係那個神，你就係時常都看顧我哋嘅神，你係憐憫我哋嘅神，絕不丟棄我哋。因為我哋知道你就係我哋神，所以你係永不丟棄我哋，直到我哋能夠得到永生。我哋感謝你，今日嘅時間一切榮耀歸給你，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